就等於呢一個統一師嘅呢一個嘅口號啦。非常非常非常之行，但係亦都最代表到同一時。冇錯，年年都係贏，未贏得到，贏都係比較難贏。咁啊，最緊要咧，贏唔到唔緊要嘅，識玩就得㗎啦。咁啊，點樣可以識得玩咧？係點樣咧？就係要揾攝影師幫手啦。係，但係印沙機係幫唔到佢嘅，攝影界嘅印沙機係幫唔到佢。咁揾邊個幫佢手咧？咁啊，揾攝影師去幫佢，同佢玩到有幾轉得幾轉咯。哇！呢一個就最開心啦，呢個，因為之前同大家報道過啦。咁阿崔啊煙幕嚟嘅啫嘛。咁啊識七就原來同呢個富邦嘅投手啊李東銘咧就好 friend，聲稱咁啊坐埋同一部車。咁啊今次嘅呢一個嘅叫做經典賽裏邊咧，咁就李東銘就有上場，咁啊識七亦都有應援，咁所以你知道電視㗎啦，咁啊呢啲攝影師又咁中意玩花生嘅情況之下，咁啊擺同框咯。大家知道點玩，同大家都識玩。大家都識玩嘅，咁啊所以都引起咗一陣嘅轟動。但係我就唔記得係邊一場，因為其實3場我睇啦，我睇咗2場啦。咁其實4場 total 應該更正。其實頭1場、第2場咧，其實係叫做第2、第3場係娛樂啲啦，即係大家放鬆啲啦。另外嗰2場咧係打到要生要死啊，一係就頹到爆，一係就開心到爆啊咁樣嗰啲情況。咁啊，我就真係唔記得邊一場啦，因為我坐喺個場裏面咧，一場我都話咗啦，我9點半要開會，我9點打完第5局都未打完啊，就要走啦。林雙都睇唔到。咁啊，我就冇印象係有一個咁樣嘅畫面嘅。咁啊，統一獅就另外就已經出咗呢一個新賽季嘅毛巾啦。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就可以揾我哋啦。咁啊，兄弟啦，我都唔知佢再點 evolution 落去。係咯。咁啊，但係閃迪奇再進化咯。閃迪奇再進化，但係閃迪奇嘅神佢做馬國明個孫咯。由佢個女做佢個孫咯，但係進化唔係進化咗係應該揾第2個人，可能今次係做呢一個熒幕情侶咧。唔係由香港首席美少女轉做香港首席輕熟女咯。亞太首席美少女，亞太老亞太區最受歡迎美少女咯，係咁樣噶啦。根據無線嘅邏輯，唔係點啫？我真係好難答落去啲真係。咁啊之前我哋有講過啦，咁其實佢哋嗰啲嘅今年都有賣呢個啦啦隊嘅卡嘅。咁啊佢哋嗰 set 咧就係2萬幾蚊，我係見到個車尾燈，但係我最後係買唔到嘅。2萬幾蚊嗰套，咁啊，所以咧你見得到嗰套咧，其實係6000台幣嗰套嚟嘅。OK。咁啊，係啦，咁啊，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就可以買啦。但係咧，發現咗黐膠線嘅事就嚟啦。咁就係咧，佢哋有嗰啲嘅啦啦隊嘅特別卡咧，其中一張係呢個純印卡嚟嘅。又係嗰句啦，炒嘅啫。係啊。炒係炒到15萬咯，台幣應該係。哇！閃迪奇個純用嗰啲值錢。咁都係。懶係令到佢有價有市，同埋做個新聞出嚟嘅啫。我又覺得咁，但係咧，如果你真係買唔到純印卡咧，係冇問題嘅。譚龍會幫你補印翻上去嘅。我仲係淨係諗住話，其實佢呢個14號咧就會預購呢一個嘅寫真集，然之後18號就開始出貨。買唔到純印卡咧，可以買定本呢一個嘅寫真集，然之後等咧去簽名嘅。咁啊，佢自己嘅官方 channel 都講咗啦，5月中咧係我冇記錯，唔知係台南定係台中咧，係已經會有簽名場噶啦。台中嘅應該合理啲嘢。我唔肯定係啦。咁啊，當然啦，咁啊見得到閃迪奇開始今年應該係更加係準備預備，或者可能去接呢個君君同埋呢個君伯嘅棒㗎啦。咁啊，之前就君君就話上年已經大家開始傳緊啲風聲，係咪最後一年啊？咁啊，俾佢延長到即係今年都繼續跳啦。咁啊，但係都係呢一啲都係嗰句㗎啦。始終嗰個盤石嘅地位好難去撼動啊！今年冇咗炸裂舞之後，究竟又兄弟嘅應援究竟會點樣咧？呢一個亦都會其中一個非常之唔係喎，炸裂舞係留咗喺佢嗰度。但係就唔係嗌陳子豪啦。
咁究竟個唔知佢揀咩威力會點樣咧？咁樣呢一個都係其中一個關注嘅重點。我嗰日行埋去都仲好笑，我都未講。我去睇呢個經典賽啊。咁佢哋喺賽前咧，我就行咗呢個 orchestra，即係佢哋嗰個管弦樂團嗰度喺度聽佢哋講嘢，同埋我錄少少嘢啦。即係錄佢哋啦。咁啊有用嘅本身，亦都真係有用到嘅。跟住咧佢喺度講啊，今日有邊個有邊個，跟住之後咧，咁大家已經知道係比賽前陳子豪已經話因傷退賽啊嘛。咁我喺後邊多後，我話今日冇啊，今日冇陳子豪噶啦。跟住一個人呆咁望住我，但係我哋都要準備定，因為當係。普通應援啊嘛，係啦，普通同埋最緊要兄弟俾咗個 license 出嚟，咁咪用得就用咯。啱嘅，啱嘅。因為佢哋就一路練翻，可能邊一個位每一首歌邊一個位入啊，有幾多個四拍啊咁嗰啲。之前就喺度睇住佢哋喺度練嘅，咁啊幾好睇嘅其實都。咁啊小迪就頭先我哋講咗就接班啦，咁但係咧亦都好緊要嘅一位嘅朋友咧。佢亦都已經續咗約啦，係邊個？可以首先係出翻，哎呀，其實係唔應該可以唔使出呢一張嘅，就係咧邊河麗同埋李丹飛續咗約，可以出翻第一張嘅 slide 嘅，咁啊唔使嘟嘴啦，唔係係第一張最上嗰個嘅第一張就唔使嘟嘴啦，你就係、你諗下，你明唔明白呢張相嘅價值在於咩嘢？毛孔都睇得到啊！爭在我未叫 David。Full screen 啦，唔該，我要阿叔食啲嘢咁樣啊！但係其實佢嘅嗱，你問我講多咗啦，佢嘅皮膚係保養得好㗎。如果係講翻另外幾個嘅啦啦隊咧，因為其實佢哋都練得多舞咧，哇爆瘡爆得係好離譜。同埋據聞係練到2-3點㗎嘛，所以個休息時間好少㗎。但係如果睇翻 Judy 嘅頻道咧。基本上已經講埋邊個啦。飲酒其實一路都係唔好噶，即係個底係都係有粒粒嘅咁啊。但係呢啲冇計嘅。醫你搞得掂啦，冇問題嘅。有錢就得啦，應該會有人揾佢噶啦。跟住咁啊我諗邊河律同李丹飛續約咧，其實邊河律係主膽啦，最緊要係咁啊，起碼就大家入到去知得到咧有得餵食啦。但係人哋而家唔係中意睇韓援啊嘛，兄弟，人哋要睇日本益字馬啊嘛，連師兄都話：喂，呢一個要睇，呢個要睇。你知道師兄嘅真心推介得例不虛發噶嘛？咁啊，睇下黑圖唔係啊，轉咗應該唔係黑圖噶啦。慈生話黑圖冇啊，冇黑圖啊，冇火箭啊。係啊，咁啊，慈生你咪打上支火箭俾我哋啊！咁就另外咧，其實今年洲際一路有打東盟啦，咁其實打完東盟之後都會有一啲定期嘅維修保養啊、更新啊咁樣。咁你知作為一個腎虧嘅人咧，同埋成日揾吳爆石師傅去進修嘅朋友，對於你嚟講係影響非常之深遠。但係對於我哋嚟講咧，對於醫院嚟講咧，呢個地方佢係唔會再去㗎啦。係冇任何問題嘅，係冇任何問題。除非你同我講發神經話今年明星賽突然間搞翻去洲際嘅啫。唔會啦，有得冇得唔怕落雨同埋4萬人可以嘅收入同1萬9幾人嘅收入係兩回事嚟嘅。多3-4倍喎。咁啊，今次就其實講緊洲際啦，就有可能啊係維修唔個翻新工程咧，個廁所係整唔切嘅。咁其實個廁所都真係比較舊嘅。如果你有都唔夠統一個舊。統一嗰個係我都話80年代公廁 feel 啊。佢90年代。係啊，佢80年代公廁 feel 咯，即係你喺基本上你係聞到嗰陣濕滴滴啊，跟住啲骨噏噏地，噏噏地啊嗰種嚟噶嘛。咁但係人哋嗰個成100年歷史，你冇得咁計啊，係咪先？咁但係你呢一個你突然間你整個廁所，你又要開季都未必講得切噶嘛，真係都係嗰句啦。咁啊，大家喺入場之前就去咗個廁所先啦。我記得，但係嗰度附近都係冇廁所嘅喎。有好多空地嘛，有好多空地嘛。但係反而我你跟住之後搞到我唔記得想講咩。我點知你想講乜啫？我都唔記得我自己想講。咁下一張 slide 啦。係啦，下一張再落一張啦，咁就抬槓嗰壇嘢啦。咁啊嗱，講咗我哋講真係花生到。我哋講個枝節先咁啊。嗰邊就發生咗一啲事啦。咁就上年嘅。啦啦應援團嘅團長同副團長最後都係冇續約嘅，咁啊然之後咧去到其實我嗰日都唔發覺係佢嚟㗎，咁啊到中信兄弟咧就公布新一年嘅呢一個
應援團規劃係啦，應援團規劃啦。咁啊，佢哋就唔係啦啦隊，佢哋就成立咗個新嘅組織，咁啊叫做製造機啊，即係製造機啦，佢應該係咁樣係啦。咁啊一大紮嘅叫做團長，咁啊 group 埋咗一個團體咁樣，有一個行頭出嚟俾佢哋啦咁樣，咁啊加埋之前嘅小白啊，即係之類嗰一堆啦咁樣，咁就做咗個咁樣嘅團體，咁就喺呢一個嘅台鋼嗰度咧，就引入咗阿 Gary 過去。但係其實第一下你係完全因為佢喺台鋼嘅嗰個招牌就係戴太陽眼鏡嘛，所以第一下你係覺得我第一下係未認得到嘅。咁但係對於佢嚟講，去到嗰邊去玩或者係去應援，而以佢嘅武技呢，係完全係可以彌補得到而家喺呢一個中信兄弟嘅嗰個應援團啦，或者係製造機裏面呢嘅不足嘅，即係都係將嗰一方面拉高咗個分數。因為喺個動態上面，你知道中信兄弟嗰一紮嘅團長都係比較老少少嘅，咁所以其實 Gary 嚟到係有股青春活力嘅咁樣。咁同埋唔知點解啲團長呢，呢6隊呢都開始搞一啲嘅團體出到嚟。例如如果你見到樂天嗰個嘅今年嗰個嘅叫做銷售啦，又或者係其實進步咗好多。你見到好重視嗰隻馬騮啦，跟住你又覺得啲團長嗰啲，咦好似有啲新嘅動向咁樣喎，將藍藍啊、毛爾圈啊，跟住再加埋原本嘅壯啊、Rina 啊，跟住阿成啊、3G 哥嗰啲全部拉埋去到做一個團體咁樣嘅形式，睇嚟咧都想發揮埋呢啲團長嗰個嘅威力、嗰個嘅商業價值出到嚟，咁啊所以呢啲方向大家要留意嘅。錢啦，都係錢啦，你請唔到啦啦隊請啲，或者啱咁講，唔同嘅 event 你可以請啦啦隊，或者有啲嘅 event 調翻轉你係想搞揾人去搞氣氛嘅，咁你就可以揾呢一啲嘅人，即係呢一啲唔同嘅工具人啊，又真係。係啊，你睇下阿崔，你睇下 Abby 喺個運動展裏邊，哇個女孩啲影相會都係佢主持嘅，所以係賺到錢㗎，講真。淨係做係咯，做個 MC 都 fit 啦，咁啊 fat 啦咁樣。咁啊，另外一樣嘢大家就去咧 ，please stand back the yellow line 啦，your hand 亦都係應該係呢一個唔好超過越過呢條黃線。哦，呢個就真係太子。咁啊，其實唔單止係中信呢一次發生嘅，咁喺啲MLB 啊，即係美職棒嗰邊都試過嘅，就係大家咧伸咗隻手出去喺黃線以內嘅地方咧。就接咗個波，咁就原本唔係全壘打嚟嘅，咁因為你接咗個波咧，就好似變成為全壘打，咁但係其實咧 at the end of the day 應該係會判翻2壘安打，係啦，咁啊你就嘥咗人哋嘅一番心機啦，打得咁好，揾到個波去打，咁啊呢一啲都會俾人 bad list 㗎啦，講真。咁啊，自己都要小心啲啦。呢一啲就睇波嘅時間，無論你係第一次睇也好，一路睇開都好，咁呢啲都請尊重球場嘅文化啊！冇錯啦。